各位同學，我哋今日溫習一下咧實用文寫作建議書嘅體例格式同埋引言結論嘅寫法。首先咧，我哋睇嗰個格式。格式嚟講咧，我哋主要咧就分為5個部分嘅。第一個咧就係稱謂，即係話稱謂嘅意思就係即係邊一個會接收呢一封咧呢一篇建議書嘅。第二就係標題啦，呢個標題咧就係講關於咩事嘅建議。第三就係主體啦，主體咧同我哋以往跟講嘅完全一樣㗎，咁啊主要就分4段嘅，就係引言、主體有2段，再加上咧嗰個結尾，最後就係署名同啟告語同埋日期，咁分為呢5個部分嘅。咁我哋再睇細睇咧呢5個部分啦。第一其實個標題入面咧，我哋可以分為咧發文單位、受文單位、建議時限、建議事由同埋建議文體。留意啦，其實最常見嘅咧，我哋係包含咗受文單位、建議事由同埋建議文類呢3個地方。發文單位咧，其實咧就比較少見到嘅。建議時限啦，亦都唔係話一定要見到嘅，所以最重要咧反而係2、4、5、3項嘅。咁我哋舉一個例子睇睇啦。譬如呢度啦，我哋都見到第一邊一個受文單位就係政府收嘅，第二個建議事由就係增加長者文娛活動。第三咧就係文體建議書。同學一定要留意，就係建議書3個字咧一定要寫明嘅，如果唔係咧個文體咧就可以當你係錯㗎啦。呢度亦都一樣啦。咁改善呢個義賣捐款活動咧，就係嗰個緣由啦、建議事由啦、建議書一定要有嘅。咁可以咧，嗰個受文單位嚟講咧，其實某啲情況底下咧，可以冇咗個受文單位嘅。咁仲有一個留意嘅地方咧，就係話受文單位咧，我哋有陣時咧就會喺上面寫嘅。咁通常咧寫嘅時候記住啦，第一個咧就係佢嘅身份嚟講咧就係個職銜啊。第二就係名稱。留意啦，只係寫個姓氏啊，唔好寫全名啊。好啦，咁跟住再睇開首啦。開首嚟講咧，我哋就分為3個部分啦。呢個引言入面咧，我成日教大家同學㗎啦。第一，我哋先交代個背景啦。本會成立以來，致力咧推動環保教育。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背景嚟嘅。所以啦，跟住為增加同學對環保嘅認識咧，咁之前咧就做過好多環保活動，但係反應就一般。咁呢個咧都係全部咧就係屬於背景啊。因為我哋嘅宗旨係乜嘢？咁所以我哋辦一啲活動，之前辦咗啲活動，咁呢一個咧就係個背景。咁但係啦，就發現問題所在啦。留意啦，因為我哋係建議書啦，建議書通常咧就係一啲改善建議嘅，喺之前出現一啲問題咁樣啦。咁我哋發覺啦，完咗活動之後咧，用問卷去調查結果嘅時候咧，發覺咧反應嚟講咧就麻麻地喎。咁呢個就係第2啦，反映問題所在。咁跟住第3嚟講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就提出啦，現將問題歸納如下並提出建議。咁呢個就第3部分。咁所以見到啦，即係話喺建議書入面嘅引言入面咧，我哋其實就包含咗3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就係個背景啦，第2個部分咧就係嗰個問題所在。呢個其實亦都係個目的嘅，因為我哋做咗一啲調查，得出啲結果，咁我哋想有啲咩改善。第3就係咧將個問題咧就用一句説話連結下文啦，就係將問題歸納如下並提出建議。留意啦，呢度咧我哋亦都點明我哋嗰個用意嘅。咁如果冇呢句嘅時候咧，咁下文咧就連接起嚟咧就冇咁流暢㗎啦。咁我再睇多少少咧，就係嗰個具體問題啦。
點解要睇呢？咁大家同學留意啦。咁想特別要提嘅呢，就係兩樣嘢。第一，我哋可以用一啲小標題。小標題嘅用意呢，其實就方便去睇嘅啫。有同冇呢，其實分別呢唔係咁大。咁但係有呢，我哋就會清晰啲。如果冇嘅話呢，我哋用一個標喺第一呢個段落入面啊，第一句嚟講呢，我哋用一個標題句呢就去表達嘅。咁其實個分別呢就唔大嘅。好啦，咁跟住啦，留意啦。咁呢一啲嚟講呢，首先其實跟住我哋要寫嘅呢，其實就係呢反映個問題所在啦。咁留意嘅地方呢，就係話，通常呢啲問題所在呢，都係資料上呢提供嘅。咁我哋第一樣嘢寫小標題，第二就寫翻呢嗰啲資料落去，第三樣嘢呢，然之後呢就做拓展啦。拓展嘅意思呢，就係話我哋有啲咩建議嗱，通常呢喺建議嗰部分做拓展嘅。呢個呢就係我哋頭先講嘅拓展啦，具體建議。咁我哋要根據翻前面兩個問題所在，針對性去提出一啲建議。呢一個部分呢，就係我哋攞分嘅地方。咁如果大家同學你只係好簡單呢，寫一兩句呢，你個分數呢，只係能到合格嘅。咁而家呢，我通常呢就會聚焦喺呢度呢，就諗一啲切合上面兩個問題又可行嘅方法嚟到提出建議。咁例如啦，呢度啦就提出就係加強宣傳啦，定時更新嗰啲網頁資料咁樣。咁你見到啦，呢度咧可以分兩個部分㗎，一個部分咧就係先係提出個解決方法，跟住然之後咧呢一個部分咧就係我詳細説明啦，呢一個部分咧就係最重要嘅。好啦，結尾咧又係啦，再次首先有分兩個部分啊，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寫重新就叫佢考慮個意義，學生會根據調查咧提出推廣校園環保嘅建議，希望以此嚟到咧增加咧同學對環保嘅意識，促使佢哋咧作出改變，改善環境。呢個咧就係呼應翻上文嘅建議，或者叫總結啦嚇，總結翻上文嘅建議，即係話你嗰兩個主題重點啊。咁下面嚟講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呼應翻個語境啦。咁因為而家我哋個語境咧就係希望校方咧就係接納我哋嘅建議啊嘛。咁所以希望上述建議咧獲得接納咁然之後再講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效果啦。接納咗我哋嘅建議，達到一個乜嘢效果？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二部分啦，個結尾入面咧要寫嘅地方。記住啦，通常我哋嘅結尾咧應該包含呢兩個部分嘅，咁就係一個咧比較完整嘅結尾啦。好啦，最後就係署名啦。首先咧寫職銜啦，環保學會會長咁陳來發。咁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亦都要留意啦，就可以寫住咧係謹啟啦。謹啟咧就係或者呢個咧就係建議書入面我哋常用書信入面呢啲一啲啟告語啦。咁跟住日期但係特別要提醒一樣嘢咧，千祈唔好寫祝頌語。因為點解咧？祝頌語只係會出現喺書信入面嘅。呢啲咁嘅建議書嗰類咧，我哋係唔需要寫嘅。好啦，我哋今日咧嘅溫習咧就到此為止啦。